頭師傅有報道話定因係奉子成婚，咁接下來嘅婚姻又係點？咁好似佢本身咧就係夫妻宮啦，其實今年嚟講嘅話咧係一個傷害嘅情況，所以嘅話就算佢結咗婚，因為好大程度佢係因為奉子而成婚嘅，咁成咗婚之後嘅話咧，其實矛盾亦都係好多㗎喎。胡定欣本身佢自己就係一個女強人啦，一個咧比較獨立嘅女性嚟嘅，咁所以好多時都好堅持佢自己嘅一個想法嘅，咁所以嘅話咧喺夫妻嘅一個溝通上邊嘅話咧，有可能會係比較大女主啊，咁樣嘅話咧，亦都係容易傷害夫妻嘅感情嘅。咁建議翻佢咧，如果多啲去接受自己嘅另外一半嘅一啲諗法啦，溫柔少少啦，其實咧感情係更加容易穩定嘅喎。咧總嘅嚟講咧，佢哋嘅婚姻啦都係有好多唔穩定嘅因素嘅。如果維繫唔好咧，就真係好容易話散嘅。點解咧？因為除咗啱啱性格方面啦，其實佢嘅夫妻宮啦，亦都係咧聚少離多嘅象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都係分隔異地啦，咁亦都係會有好多冇溝通嘅一個情況。咁其次嘅話咧，佢本身咧亦都係容易啦有好多情敵出現嘅。咁所以一旦大家嘅溝通唔順嘅情況之下，好容易咧另外一方咧就會俾一啲人去吸引咗佢噶啦。